我替6·4的受害者，謝謝你們23年的堅持。關於6·4嘅事呢，最近都講咗好多，今日冇補充啦。梁振英，你良知何在？作為一個後任行政長官呢，未必方便評論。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。主持鄭經翰、林旭華。9點37分啊！大班唔好再塞車啦。九倉咧就升咗2.9%，去到42個2毫半，就升咗1個2人錢嘅啫。大約連續2日升幅咧，應該超過2個半或以上嘅，應該2-3蚊啦。嗱，咁所以我琴日都叫人買九倉咧，都係當年我叫人買領匯一樣咧。當我話俾你聽賤賣資產嘅時候，即係話有人執到筍嘢啊，執到筍嘢咪即係有錢賺，有錢賺你買佢啦。但係咧，歷史永遠喺度重演嘅。嗱，喺 Facebook 嗰度有個聽眾話俾我聽咧，有兩個啲咁嘅鵪鶉嚇半夜喺商台做節目嘅兩個鵪鶉咧，就話咧如果邊叫人一齊買九倉嗱，呢個冇問題啦。跟住又係當年鬧我啲人一樣啦，就話阻住九倉嘅人就係人渣垃圾廢人政棍嗱。我當年咧阻領匯上市咧，亦都俾人鬧過，人哋話斬我添，要斬黑手添。咁所以呢啲咁嘅人渣咧，呢兩隻鵪鶉咧，我哋就唔使理佢噶。我見過嘅兩個都鵪鶉嚟嘅，話俾你聽。呢啲人咧就不知所謂嘅。喂，一樣還一樣，你將我哋啲你發達，我哋永遠唔會阻人發達嘅。我哋唔會話真人富貴厭人貧嘅。所以任志剛揾幾多錢同我冇關係嘅，鬼叫人有本事咩？但係個問題就係你將我哋啲資產賤賣，本來如果係 BOT 嘅話，喂。你就應該一年收成27億、30億租，就應該起碼攞翻270億。270億你而家用79億去賣咗，喂大佬啊！而家越講越多啊！即係換一句話嚟講咧，我哋分分鐘咧唔見到200億。喂，兩個關愛基金啊，大佬！喂，婆乸數啊！最緊要一樣嘢，佢就30幾蚊租翻嚟。佢就租出嚟300蚊啊，起碼即係拉勻計啊！仲有一樣嘢，我到而家都好唔明，我都要揾啲立法會議員傾下，點解啲人成日走嚟兇啲市民，就話如果唔同佢續約就冇咗個碼頭，個碼頭係政府嘅大佬啊！我唔通九倉唔俾佢做，佢炸咗個碼頭啊！最多冇咗個商場啫，係嘛？咪都冚唪唥係政府嘅，你要交翻即係條隧道。當年九倉交翻條隧道俾政府都試過啦，咁而家紅磡隧道咪？但係你尋日嘅講法就話咧，嗰個租戶咧就拆翻個還原啊嘛。唔係，我問過啦，唔使噶。還原係點咧？嗱，如果我租個寫字樓俾你林一華，如果租約寫明咧，你就係交翻俾我要還原。但我有權話俾你唔使。係保障我噶，OK， 我係可以話俾你，因為下一個租客可能好中意嗰個裝修。你唔使，我叫你唔使拆，你就應該唔拆噶啦，OK，咁啊講完啦。所以呢啲冚唪唥都係廢話嚟嘅，呢啲全部都係幫啲財團開脫。如果你一年收咗成話一年27億，一年27億租，就咁簡單啦。你而家冇可能嘅呢樣嘢，所以咧我就再一次譴責呢啲無良嘅傳媒。但係咧就你請啲鵪鶉翻嚟做節目，我諗你商台又好，你電台又好，都有個責任去睇下呢啲節目主持人講啲乜嘢嘅，大佬唔係又重蹈覆轍，好似領匯咁嗱。而家領匯啲人咧就走去鬧嗰班立法會議員啦。其實啲聽眾或者市民咧係唔記得鬧咗啲無良傳媒嘅。當年啲傳媒咧係鼓吹人哋咧買領匯呢個冇問題啦，因為筍嘢啊。但係當年我哋反對領匯啲人咧，包括阿婆，我冇所謂嘅，即係我哋出得嚟行嘅、從政嘅，俾人批評有乜所謂嘅？但係個80幾歲嘅婆婆阿盧少蘭，哇！當年俾佢哋話到咧，又話佢發神經俾人利用阻住個地球轉啊！喂，今時今日咧就捧人哋咧，好似人民英雄咁，大佬慳翻啦！嗱，所以咧，傳媒係有責任嘅。就算喺雷曼事件咧，傳媒都要負上責任嘅。仲有成日報告都冇提過佢哋嘅。嗱，你睇下啲報紙，一邊又話地產霸權，一邊又話啲樓貴，另外一邊你睇地產版咧，就話啲樓咧抵買平仲有升啊！而家沙田搶貨咪大埔有個盤啊， 8900啊嘛。係咯。
得一個單位嘅咋？俾第一次佢話平咗一成啊嘛。可能得一個單位嘅咋？唔係啊嘛，而家有價單要出噶嘛。有價單要出咪最平嗰個話俾你聽，啲報紙又係話俾你最平嗰個咯。就咁簡單嘅啫，即係你都知啦，1蚊雞，你入到食1蚊雞係咪好快出賣晒咁，大佬啊！所以咧，一間酒樓啦，而家無線話1蚊雞咧就揾笨嘅嗱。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。